我叫做洪欣欣，呢塊板係今日買嘅，好好用㗎。今日我哋唔記得呢個膠紙嘅，所以我哋而家搣咗咧超級白淨啊！好白㗎係咪啊？係啊，超白㗎，所以唔好留意啊，剩得一紙㗎。咁呢3蚊係咩嚟㗎？呢3蚊係磁石俾我哋用好耐嘅，唔使借啊！用好耐，用10年都唔會爛嘅。但係呢10年好易爛塊板啫。咁呢個咧？呢個咧就可以用一次就會污糟㗎啦，請多一指教。咁好唔好玩？好玩嘅其實，原來呢個海口超好玩嘅，所以呢啲咧唔好一定要買啊，唔係我哋第時想買都冇得買嘅，仲翻一個咋。所以咁用咩嘢寫㗎？用筆啦，用呢啲筆啦，呢啲筆咧好污糟，所以我哋要擦乾淨啲啊。咁寫咗落去會點㗎？寫咗呢啲咧，你擦翻去咧就會乾淨㗎。不過好似有隻色咧拆咗咧，好似仲有啲係啊，跡喺度。紅色㗎，所以我哋唔好用紅色住，等佢好翻先啦。好。咁加油紙㗎，好處㗎，好處咧你唔好整啊，係唔好咁大力屈死佢啊！屈死咗咧，佢會死㗎啦，剩多咗紙